其實佢呢個單位係未點樣住我感覺。佢交房係冇幾耐時間，咁佢入住咧都係即係住嘅時間唔長啦，唔係好長咯，因為佢成個屋咧就保養都 OK 嘅嗬。咁佢嘅價值咧係呢個景色喺呢度，哇！望出去一滴都唔會比前排呢個景色輸啊，因為呢度睇出去咧可以望到華潤小徑灣、烏山頭綠道。整體嚟話咧，佢內籠咧保養係 OK 嘅，只不過有啲比較多自己嘅私人物品，到時候再會攞走嘅嚇。好，俾大家睇翻個景色，有類似咯，係嘛？同嗰個單位，但係呢個海景冇咁闊嘅，呢度都係有一個中間位望到華潤小徑灣嗰度海景。同樣嘅兩房單位，你要海景仲要性價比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 Didi。嗱，今日咧就嚟到咗維港灣旁邊咧，就係我哋嘅京橋巴士上車以及落車嘅地點啦。咁係包括村巴咧，都係呢個位置嘅停落嘅嚇。經過可以去到我哋嘅十里灣1、2期啦嚇，或者係3期嗰度嘅商業街市啦。咁其實維港灣呢度咧係樓下嘅呢個商業配套已經係越嚟越成熟咯喎嚇，各種嘅超市啊，或者係我哋嘅呢個咖啡廳啊。飲食啊，喺樓下都係滿足晒嘅咯喎。嗱，今日咧就準備咗2個單位，相差13萬，究竟揀翻邊一套呢？呢套性價比會唔會更加啱啲，還是仲有追求更靚嘅海景呢？咁我哋而家即時上去睇下呢個單位究竟如何啦。咁我哋準備咗呢2個單位唔同嘅呢個高度嘅，一個係屬於比較高少少，一個係中間位置。咁落咗樓下呢度咧，都係沙灘嘅位置啦嚇。咁我哋成個維港灣應該係成個十里岩灘，除咗維港半島之外，係最對於屋苑品質啊，包括會員嚟話咧，都係十分之唔錯嘅喎。究竟係點樣嘅單位？我哋而家即時上去睇睇。好，咁而家弟弟咧就上到呢個實體單位嚇，我哋見翻呢個角度咧係1、2、3、3部電梯，咁呢度咧總共係有8套單位嚇。咁不過咧，我哋今次睇翻呢套係比較非常之靠近電梯位，因為出咗門就係 lift 間咯喎。咁我哋入嚟睇翻呢個80平方嘅大露台2房單位，究竟點樣咧？景色啱唔啱咧？入嚟之後咧，就係呢個我哋嘅維港灣嘅交付標準嘅品質啦嚇，其實都唔錯嘅。呢度將佢啲鋁合金嘅門啊，都係配咗有拍卡指紋密碼鎖匙呢啲都係有齊晒嘅。咁過翻嚟咧。咁相信大家睇咗維港灣嘅單位，其實佢嘅呢啲裝修標準、硬裝方面咧，都係大同小異，都差唔多噶啦嚇，都係一樣嘅交標嚟嘅。L 型嘅廚房、雙星盤，咁呢度咧抽油煙機呢個係咪跌落嚟啊？裝油得佢跌落嚟咗咯，係啊。咁呢個2個爐頭咧，佢係換過新嘅喎，佢呢個唔係交付標準，應該啲爐頭嘅火力咧就會更加猛啲啦，係嘛？原本交腰嗰啲咧就一般。佢哋係鋼板嚟嘅，唔係呢啲叫防爆玻璃喺呢個方面嚇。咁呢度咧就雙星盤烤窗配咗呢個雪櫃係啦。咁呢個係雙方面打開嚟嘅。咁過翻嚟咧，佢就整咗一個成品嘅呢個鞋櫃位咁我哋過翻嚟再感受一下成個客廳。嗱，呢個咧就係餐廳位置長條形4人位嘅呢個食飯地方嚟嘅。咁其實佢呢個單位係未點樣住我感覺，佢交房係冇幾耐時間，咁佢入住咧都係即係住嘅時間唔長啦，唔係好長咯，因為佢成個屋咧就保養都 OK 嘅嗬，好似新嘅單位，只不過有少少亂咁都係呢個好新嘅呢度 sofa 呢啲都直情可以拎包入住，唔使換過啦。sofa、茶幾、電視櫃呢啲全部都係有齊晒。中間位置咧，佢做咗呢個成品嘅呢個係咩？我哋叫做咩屏風櫃係咪叫做？有屏風櫃又可以做儲物嘅呢啲嘢。嗱，再睇翻，哇！佢呢啲3件套呢個好新現代風格嘅，配咗一個 TCL 嘅大電視機，直情唔使換過，仲有立式嘅呢個空調啊！哇！呢個好似攬住佢啊，因為好涼爽咯。今日30幾度、36度，幾時可以落雨啊？嚟，再俾大家睇翻呢個景色，呢個 view 嚇。咁佢嘅價值咧係呢個景色喺呢度。哇！望出去一滴都唔會比前排呢個景色輸啊！因為呢度睇出去咧可以望到華潤小徑灣、烏山頭綠道，哇！仲有我哋正前方呢個海景啊！咁下邊咧其實早期有規劃嘅，佢整翻條路咧係直通去到前邊個位置，旁邊咧嗰個位置咧就而早期有話規劃咩7期啦，咁而家目前6期都未賣完啊，咁而家都係好難講啦，10幾年都未有開劃嘅機會嚇。
好過翻嚟咧，80平方呢個經典嘅超大露台，呢個露台直情有差唔多10幾個平方噶啦，好多人封咗窗，喺呢度做翻個茶室都 OK 嘅，或者好似咁樣佢就放開個台咧擺喺出邊實木嘅，咁樣咧個太陽曬都唔驚啦嚇。咁左側呢度咧就做咗呢個成品嘅呢個櫃體，上邊咧就係做翻呢度就冇做吊櫃啦，可以晾衫各方面啦。洗衣機就擺喺嗰個位。擺邊度啊？中間打開嚟就知啦。打開係咪洗衣機？係啊。個手擺中間打出嚟。擺喺呢個位置，好隱藏式嘅喎。滾筒洗衣機啦嚇。好，咁我哋露台睇完咗呢度咧就望住海景同埋山景。方向睇下咩朝向先。好，爭啲忘記咗個朝向先。呢個朝向咧，應該就有啲南向㗎啦。係啦，西南風味，所以佢比較乾燥啲。成個海域包括成個十里銀灘4到1期咧，盡收眼中嚇。好，咁我哋高層呢個單位有佢嘅優勢嘅。就可以望到海景。如果呢個單位低層咧，就冇咁靚嘅海景啦。好，我哋再睇翻左邊、右邊各一間房，中間係個廁所位置。呢間房咧就唔係話十分之大啦。正常2房單位整翻個1.3米左右床褥。呢度咧就有一個我哋可以整翻個床頭櫃都得嘅。牆身都非常之乾淨。格力牌子嘅空調。呢個單位直情可以做到拎包入住㗎，因為佢裏邊嘢好新淨嘅。咁過翻嚟咧就係。廁所位置同樣都係發展商統一嘅交付標準嚟嘅。企缸位、座廁、洗衫盤。座廁好似唔係喎。係呢個智能係啊。我原本就係有㗎啦，係啦，智能馬桶嚟。咁原本嘅呢個交落邊都 OK 喎。因為佢後期呢幾座咧都係屬於智能馬桶去交標嘅。咁過翻嚟咧，呢個房間整個1.5米係啦，1.5米嘅床，兩邊床頭櫃就做咗呢個定制櫃，呢個定額做到頂嘅呢個位置係嘛，差唔多呢個凹位。再睇翻朝早晚上呢個景呢個 view，因為房間呢個景就睇唔到左手邊嗰啲樓喎。係啊，睇唔到嘅，咁直情望一線海景已經係冇區別。其實呢個單位真係可以稱之為一線海景係嘛？不過呢個要現場睇先得，手機即係感受唔到係嘛？鏡頭裏邊好似係啊，其實現場嚟睇最真實喺呢個成個露台咁望出去呢個景色真係可惜呢個手機可能拍攝感受唔到呢個海景真係有冇咁靚咧，現實先知道嚇。好，咁我哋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嘅視頻，再同大家做翻個少少嘅總結。咁呢個單位已經上完啦。咁呢個望海景、山靜嘅2房，而且擁有個咁大嘅露台位置，價錢幾多呢？呢個單位咧而家總價咧43.8萬就可以交嘅。咁我哋之前其實有拍過類似嘅單位，咁海景佢唔同個價錢又唔一樣啦。有拍到41.8萬、42.8萬，呢台43.8萬。咁呢套咧就係海景會更加多啲。咁到時候我哋幫喺評論上邊咧就將呢條視頻咧可以擺喺評論區上邊。大家可以多方面去進行呢個比較，睇翻中意邊一套，可以現場過嚟感受一下嘅嚇。咁我哋如果大家想要做翻銀行借款，其實而家銀行利息又低你3厘幾左右。咁香港存款或者基金各方面，應該叫做基金或者各方面咧，都係可以去到我上次有個成交嘅業主同我哋講係7-8厘左右嚇。所以咧就好多人可以借款嘅情況下呢，都同銀行借款嘅。咁我哋如果俾翻個首期嘅情況下咧，我哋就8萬蚊左右，剩低咗銀行貸款啦，43萬減8萬，35萬貸款嚇。每個工期嘅供嚟話咧，都係平平地嘅，30左右。如果可以做借款嘅情況下，可以建議大家做借款。咁呢個咧就係月供款咧就1400幾左右就搞掂晒啦。好，咁最近咧有一套單位咧，同樣都係睇海景嘅，但係呢個海景冇咁闊啦。咁個價錢咧，2房單位都好有性價比喎。前一排仲係賣緊
32,800，而家幾多咧？我哋即時去睇睇。咁而家弟弟咧就嚟做咗第二個單位，呢個單位咧我哋頭先喺上邊，而家爬落坡嘅狀態嚟到呢度啦。咁呢一座咧25座係比較挨住我哋，都係方便去到大門口位置坐 lift 或者係步行落去都得嘅。好啦，感受一下呢個單位。呢套咧就係頭先睇翻係80平方嘅兩房大露台，咁依家係70平方嘅兩房。睇翻呢個間隔有咩唔一樣咧？其實入咗嚟之後都係一個書廳設計嘅，入嚟右手邊係廚房嘅位置因為呢個廚房咧佢呢個屋主就有煮嘢食啦，所以咧係比較多啲叫做碗碗碟碟各方嘢擺喺裏邊嘅。咁到時候咧佢都會清走噶啦嚇。OK， 轉翻過嚟再睇翻成間屋呢個有冇講過有咩好大區別咧？嗰個客廳嘅位置呢個好似多啲，即係呢個位細少少，細少少係整體面積其實都細㗎。係因為佢相差10個方左右，佢細啲，但係唔係特別明顯嚇。咁我哋過翻嚟餐廳客廳位置，咁佢發覺未 Oscar 呢個家具好似唔係同一個系列嘅喎，係嘛？呢個係個顏色都唔同，呢個好似舊款嘅感覺。呢度又一變成咗現代風嘅呢個感覺，係現代風嘅 sofa，係啦，係嘛？跟住呢邊咧有原木色嘅呢個儲物櫃。其實如果咧，我講如果單位咧設計點樣做咧，呢個餐台可以唔要嘅，因為餐台都平平地2000零蚊就可以搞掂晒，換翻個餐台襯翻呢個。因為其實呢個有啲舊，係有啲舊，係啦，不可以用到留。可以用到，如果你覺得想要整體舒服啲嘅情況下，咁樣擺翻個現代嘅呢個餐台2000幾蚊就可以搞掂晒。咁呢個襯翻呢個 sofa， 因為呢個 sofa 好新啊，呢個叫做咩 sofa 啊？落地 sofa 係嘛？好似好高級嘅感覺呢個。即係佢唔係嗰啲高腳嘅，所以睇落嚟咧就整體擺喺地下咁樣。係啦，冇錯。咁 sofa 茶幾電視櫃呢度咧係3好襯嘅，咁個邊櫃咧有少少唔襯呢個位置邊櫃呢個兩個咧到時候可以清走佢都得嘅嚇。咁牆身保養程度非常之乾淨，上邊嘅燈呢個燈咧好特別喎，呢個燈好似係屬於一個風扇燈嚟。係風扇燈嚟嘅。我感覺到要唔係冷氣你我以為冷氣吹從上邊吹落嚟，原來係呢個位置吹落呢個冷氣咁整體嚟話咧，佢內籠咧保養係 OK 嘅，只不過有啲比較多自己嘅私人物品，到時候就會攞走嘅嚇。好，咁我哋再睇翻露台又唔同啦，呢個露台就細咗好多，細到一半唔止喎。係啦，一大半喺呢個位置因為佢所有產權面積係70方嘅，所以你冇辦法話同樣擁有咁大露台。咁大露台可以揀翻呢個80平方嘅，咁俾大家睇翻個景色，有類似咯，係嘛？同嗰個單位，但係呢個海景冇咁闊嘅，呢度都係有一個中間位望到環小徑灣嗰度海景，我哋可以放大少少咁前面呢條路咧，到時候有規劃就通過去到下邊個位置有個山坡位啦呢度係睇山記。咁我哋頭先睇翻嘅單位係27、28、29喺山後邊嗰個位置。咁呢度咧就需要上下呢個坡度啦，咁轉翻嚟嘅。咁呢一座都完全唔使啦好，咁可以親自現場嚟感受一下點樣好，咁我哋過翻嚟。呢度咧就有2間房，中間一個廁所位置。呢度屬於佢嘅呢個第一間房啦。呢間房咧就整咗一個1.3米3半左右嘅床褥呢度邊櫃置物架咁擺衫。咁呢個望出去咧就佢嘅樓根距其實都係比較遠啲嘅，比較遠啲。OK， 咁過翻嚟咧就係呢個廁所位置廁所。弧形嘅呢個企缸位、洗手盆、坐廁位置咁呢度咧就係佢嘅呢個交付標準嚟嘅，基礎當時買翻嚟嘅交標嚟嘅。咁過翻嚟睇翻床褥，整翻個1.5米左右床褥。呢啲櫃家私咧就唔係話好新淨啦就比較一般般嘅呢啲成品櫃。好彩佢成間屋嘅保養程度都唔錯，睇出去咧呢個位置都係可以望到海景嘅。好，咁我哋成個單位就體驗咗啦。咁我哋而家俾大家去欣賞下呢套房嘅視頻，再同大家做翻個少少嘅總結。
頭先第一套望海景80平方43萬8，咁呢套70平都可以有海景山景，價錢有幾多呢？哇！呢個屋住咧，目前咧因為都係比較急住賣出去嘅嚇，咁之前賣緊嘅價錢咧，佢掛咗係冇1個幾月啦嚇，32萬8，咁而家咧直降2萬蚊，變成咗幾多咧？30萬8千蚊。哇！咁呢2萬蚊可以俾到我哋做咩咧？首先咧就可以換翻呢個。換翻啲所有家私喎。呢個唔實哦。即係呢個價錢可以換翻所有家私，因為啦我哋之前影嗰條片咧，全屋家私先13000幾係咪？係啦，13000幾啊，所以有找啊嚇啊！咁我覺得佢嘅家私咧，現場睇到咧，梳化、茶几、電視櫃唔需要換。呢個邊櫃如果覺得阻地，可以清咗佢。餐廳位置覺得款式同呢度唔係幾搭，可以換咗佢嚇，2-3千蚊就可以搞掂晒。咁呢個空調咧，我覺得佢質量效果都唔錯嘅，可以留低嚇。咁整體嚟話咧，可以佈置一下，重新換翻你自己中意嘅床單嗰方面咧，哇就靚仔好多好多喎！佢全身都係乾乾淨淨，冇咩甩皮甩骨現象出現。都唔使話重新油漆。只不過有啲嘢你中唔中意啲畫咯？係因為每個人嘅呢個審美風格唔同嚇，可以換翻其他啲畫啊，或者係到時候整一整佢嚇。好少嘅問題，重點係呢個30萬8千呢個價錢夠筍啦。咁其實之前有一套都係30萬8千，但係咧冇到2日時間就賣出去啦。所以維港灣唔係冇人買，係價錢夠筍就好快就可以出手啦。因為咧大家知道維港灣嘅成個屋苑品質、小區同埋呢個我哋大堂角度。包括佢裏邊呢啲間隔嚟話咧，喺成個10里岩灘位先維港灣可以做到可以有乾濕分離或者咁新淨嘅。咁迎海北南區呢啲單位咧嚇，好多人都會覺得佢比較較少嘅款式啦。咁佢嘅優勢當然係落咗樓下街市啊各方面會方便啲。咁如果你追求高品質嘅呢個屋苑嘅情況下，維港灣係而家非常之唔錯嘅選擇，仲可以有海景山景可以睇到添。咁今日咧就睇咗呢2個單位都可以同銀行借款嘅嚇，咁首期幾萬蚊就可以剩低銀行借款，每個月供款都係2000幾蚊左右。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數碼添加右上邊啲2個二維碼啦，可以現場過嚟感受一下究竟點樣呢？有冇其他單位做翻個比較？咁我哋一直都係拍攝維港灣嘅呢啲單位，非常之多資源喺手頭上。咁如果你想話我知你嘅需求，弟弟同 Oscar 一定會揾到啱你嘅3歲嘅單位嘅嚇。好，咁我哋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咁，持續關注我哋嘅頻道，咁我哋會不斷更新更多靚房筍盤一手單位俾到大家嚇，去了解成個惠州究竟適唔適合我哋去居住咧。其實而家成個惠州性價比同埋呢個配套係越嚟越完善咯喎，比較我哋早期買翻嘅價錢呢個時候入手真係幸福指數非常之高啊！好，咁我哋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咁，如果覺得弟弟介紹唔錯，點個 like，咁我哋下集再見，我哋去關口接大家，或者係坐翻堅橋巴士嚇，咁我哋車牌關口等住大家嘅到嚟，我哋下集再見，拜拜。